歡迎各位收睇天盛 Channel， 又係陳思正同大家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今次同大家講嘅咧就係我哋10月份啊，嚟緊中秋節啊嘅月份啊，有啲乜嘢活動嘅預告嘅。咁啊，主要有啲恆常嘅活動啦，同埋有啲額外嘅活動。恆常活動咧就係譬如我哋嘅剪髮活動啦，第一個星期四嘅剪髮活動同埋量血壓活動咧係仍然會繼續嘅。我哋有幾位呢一個熱心嘅業主就係幫手咧，同各位老友記咧就係呢個免費剪頭髮嘅。如果各位老友記係想剪頭髮嘅話咧，就快啲去呢個管理處嗰度做登記啦。咁我哋咧10月嘅第一個星期四咧就係會做呢個剪頭髮，同埋順便咧就係量埋血壓嘅。咁我哋量血壓同埋剪頭髮活動咧，我哋亦都係邀請咗2位嘅叫做當區嘅議員啦，譚德開議員同埋呢個陳燕君議員咧就係出席同大家傾偈嘅。咁如果大家係有嘢想揾區議員嘅幫手又好，傾偈又好，反映又好，咩都好啦，咁大家都可以喺呢一個嘅剪髮日同埋量血壓日咁樣咧，2位議員嘅代表佢哋未必喺度，但係佢哋代表都應該會喺度嘅，就可以同埋佢哋嘅代表嗰度反映啦，或者係求助咁樣啦。呢個第一。第二個活動就係乜嘢咧？嚟緊我哋會派月餅。咁有啲業主就問啦，哇，點解我哋成日都65歲以上先有㗎？唔係個個都有啊，成啊咁樣。咁其實咧，我哋都係好想每一戶都派嘅。咁但係礙於呢一個嘅叫做揾翻嚟嘅贊助係點都係有限啊，因為我哋進場之後啦，我哋嘅譬如派粽又好啦，月餅又好啦，全部都係免費嘅，即係揾呢一個嘅承辦商啦，或者係揾呢一個嘅我哋嘅管理處嗰個公司，就係做呢一個嘅免費嘅呢一個嘅贊助啊。譬如今次我哋係招商局啦，就贊助咗2000個月餅啦。咁另外咧就係清潔公司啊，或者係其他我哋嘅外判公司咧，亦都係有呢一個嘅贊助到呢個月餅。因此咧，我哋而家派緊嘅粽同埋月餅咧，都係冇用到屋苑嘅錢嘅。因為據我所知，以前係用呢一個嘅錢嚟買嘅。咁樣用咩錢嚟買咧？咁我就唔知道啦，我亦都揾唔到呢啲相關嘅資料啦。咁我以前嘅嘢我就唔理啦。總之我哋而家派嘅嘢咧，全部都係贊助嘅。咁啊好遺憾啦，我哋就揾唔到6580個贊助，我哋就只能夠揾到大概2000零3000個免費嘅月餅贊助。咁啊計個數之後咧，就只能夠係呢一個嘅65歲以上嘅老友記啦，咁樣就係嚟攞啦。咁我哋亦都係希望係嚟緊咧會揾到更加多嘅贊助，係向住呢一個嘅每一戶嘅業主咧都可以攞到呢一個心意為呢個目標咁樣去做嘅。呢個亦都係想同大家交代翻。咁派月餅之外咧，咁我哋就仲有一個活動嘅。我哋喺呢一個10月份啦，就有一個樓宇滲水嘅講座，就有一個叫做註冊嘅建築師咁樣就話同大家咧就係講一個叫做滲水嘅問題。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天盛苑已經20幾年啦，咁越開始咧就係有一啲後管嘅滲漏啦，或者係有一啲外面嘅一啲窗花啊，或者諸如此類嘅地方有啲裂紋啊，有啲係滲漏啊滲水嘅情況亦都越嚟越多案件咧，越嚟越多 case 咧就係話邊度滲水影響到我啊，譬如隔離鄰舍或者樓上滲水影響到我咁樣。咁究竟當中嗰個法律嗰個程序係點樣做啊？或者係滲水嗰個地方究竟係邊一個負責啊？或者係嗰個叫做處理嘅流程係點樣做啊？咁大家咧都好多類似嘅呢啲問題嘅。咁今次就啱啦，我哋就有一個叫做專業人士，咁咧就喺呢一個嘅法團嘅呢一個嘅會議室嗰度啦，有一個講座啦咁咧大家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就可以直接就問呢個專業人士，咁就可以解決到呢一個問題啦咁我哋咧就會同埋呢一個上次搞嘅平安紙講座一樣，報名嘅人數如果係太多嘅話咧，咁我哋咧係會再搞嘅，即係搞完一次會搞第二次，搞完第二次會搞第三次，直至到將所有 waiting list 嘅呢一個嘅業主係消化晒為止，我哋先至會收手嘅咁呢度大家可以放心。咁最後一個活動咧就係嚟緊10月份，我哋會搞一個旅行我哋會去呢個澳門同埋珠海就睇呢個新嘅水舞間新水舞間而家我哋應該現階段已經係去到第3車㗎啦，已經係咁就已經係成咗團㗎啦。如果各位業主係仲有興趣嘅，或者係仲想報名嘅話咧，就快啲喺辦公時間咧就去管理處嗰度報名啦。呢度就同各位交代翻我哋10月份嘅活動。多謝各位。